係牛哥，係支聯會嘅案件今日已經判咗罪成啦。請問你有咩發表呢？喺今年係6·4嘅37年，喺過去30幾年，由港英年代到回歸，6·4嘅燭光集會都由警方同支聯會大家協調點樣舉辦。6·4嘅燭光集會亦都好多港人嘅家庭扶老攜幼，帶住子女一齊喺維園度過每一次嘅6·4。喺19年之前，所有6·4嘅當日，維園嘅燭光係不滅，無論風無論雨，佢都係繼續喺度嘅。大家睇到每一次嘅維園燭光集會之後，市民係有秩序嘅和平散去，同埋去執好地面嘅垃圾，同埋剷走竹類。但係喺國安法立咗之後，就係顛覆政權。咁無奈法律就係法律啦。咁啊，法律就賦予特區政府嘅權力，就令到佢哋變咗階下囚。今時今日，我哋特區政府係講愛國、愛港、由治及興，所以咧，依家係鴉雀無聲。就算今日入法庭，你越嚟就越嚴苛，係你排隊都好，係逐個搜身、逐個去登記入去法庭咧，都係逐個放行，係透過大聲公一個一個，每一個入去旁聽嘅都要經過個差人嘅木人巷啊。咁我唔知做乜要做到咁盡咯。嗰個旁聽，我唔知有咩會發生啦。總之今日判決，我覺得無奈。咁嚟緊，你哋梗會問會唔會參加任何燭光集會？我勸大家唔好啦，因為好容易犯法啊！就燭光嘅淚在心裏流。阿牛，你自己嘅心情係點啊？聽到阿仁同埋阿馮佢罪成，難過、無助。佢哋已經韞咗5年啦，嚇！即係其實我好希望佢哋今日一判咁樣放得出嚟嘅啦。但係而家再要等多2場，然後先有最後判決。我希望佢早啲同屋企人團聚。即係頭先喺延伸庭嗰度有好多上會或者義工嘅，你嗰陣時知道做成嘅時候，啲上會同義工嗰個情況係點？個個都係難過嚇，三個人係有罪，咁我哋望一望台上3個官咯。即係都會唔會有情緒激動，定係都係平靜？激動嘅時代過咗㗎啦，依家係大家應該冷靜咯嚇，即係無端端又拉多個咯。阿仁同阿馮佢哋喺庭上嗰個精神面貌係點？我呢個月9號我探過阿馮，佢精神狀態係相當好，因為可能打完殺官司啦，咁都係笑容燦爛嘅。咁佢入邊都過咗5個生日啦。咁啊，其實我都希望佢能夠早啲同家人、同佢愛人團聚。周恩同本身咧喺個獄中裏邊咧，我對呢個案件嘅信心大係咪？你睇到佢喺庭上嘅表現，佢對自己嘅答辯，我哋就算喺庭上都覺得，辯方嘅陳詞係令到控方係時窮理屈。唔該晒牛哥。唔該晒你，辛苦晒。